患咗精神病嘅話，我就送你上醫院，唔係屈你。你睇你嘅行為，機咧我就開咗啦。患咗精神病嘅話，我就送你上醫院，唔係屈你。你睇你嘅行為，機咧我就開咗啦。咁你控制下你嘅啫，控制下你嘅行為，唔係喐手啊，係5隻手啊，聽唔聽到？好啦，仲有一樣嘢，聽大聲你就梗啦，聽人哋講。我哋先聽嚟噶，新至7日咪新至7日咯。而家呢度你話事啊？你要住咋？你唔喺度話事，你唔係管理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咁佢14號咧，佢出一張嘢噶啦，就唔俾啲車入嚟咁樣。如果要入嚟嘅，7日前通知，俾唔俾入嚟，由佢嚟決定嘅。今日咧就係我8點半已經係封咗佢個閘口。佢哋咧就報警，9點15分到就一隊軍裝入嚟先，跟住再過多10零20分鐘就便裝呢一隊 CID 入嚟啦。佢係捉我走，但我唔走，喺度拉鋸。咁最後我好無奈，都要行開。喺買飯香同埋買啲罐頭啫嘛，唔俾佢入，又要7日申請。咁你都要明白就係，咁佢呢度已經係清拆緊，咁有規矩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度係人哋管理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喂，咁你冇理由阻住人哋部車入嚟噶嘛？你有冇多2個保安啊？我話咗俾你聽就係啦。佢啲 CID 同上次你喺度嗰陣時拉阿國同阿迪神係嗰班 CID 嘅。嗰班 CID 咧入去同阿侯劍強傾偈，侯劍強亦都唔一定要咁做。咁嗰班 CID 出到嚟同我講，佢哋都好無奈嘅，我都好多謝佢哋幫到喺度調解，佢哋都係無能為力嘅。咁入去咧，佢又同阿侯經理傾，出翻嚟同我哋講，日後就算係送貨入嚟，都唔可以有車入嚟，因為佢而家係當咗成條大坑西村都係地盤，係啦，佢話地盤就唔可以有放車入嚟，因為你啲車係冇買地盤嘅保險，點解會淨係差民座留一座，可以當成個大坑西村嘅地盤呢？我就好有疑問呢樣嘢啦，咁日後我哋就算送貨嚟，架車嚟到都要擺喺
車站門口，你自己攞架車仔推返入嚟，咁樣情形。平民屋宇就係揾拆樓為藉口，當成條村都係地盤，所有任何村民嘅車輛係唔准入村。佢話佢有權咁做，我唔知佢有冇乜權利呢，可以成條村封晒，而且淨係俾佢哋啲私家車入嚟，我哋啲車就唔可以入嚟送貨。患咗精神病嘅話，我就送你上醫院，唔係屈你。你睇你嘅行為，機咧我就開咗啦。咁你控制下你嘅啫，控制下你嘅行為，唔係喐手啊，係5隻手啊，聽唔聽到？好啦，仲有一樣嘢。對我咁講嘢咁粗暴，可能佢係俾個上司睇嘅，因為咧佢嗰陣錄影緊嘅，咁咧就係即係可以話俾個勢我睇，叫我唔好再搞其他嘢。咁後期咧，佢呢幾個 CID 走去同平民屋宇個經理傾，咁佢咪照覆翻對方講嘅嘢話佢平民屋宇可以咁樣封路嘅。佢嗰陣時咧，因為冇錄影，佢哋個個好斯文，所以而家政府部門、立法會議員、警方好多嘢都係無能為力㗎。我已經豁咗出去㗎啦，我已經諗住去到係俾佢拉㗎，所以佢做咩嘢我都駁佢嘴嘅。但我冇做啲暴力嘅行動，亦都冇滋擾其他人，所以佢今次係冇個位俾佢入嚟拉我。佢今次做法都好克制嘅，警方都係啦，冇話撩我，係初係大聲同我講嘢啫。咁你警員都好斯文，拖住我都冇用暴力搬我走。後尾我認為啲警員都幾好，即係我啲態度係非常之好嘅，咁我先係自願行開閘，俾佢開閘嘅。阿榮哥，我想問下咧，即係有冇咁可能啊？即係我哋都要存疑噶。咁警方其實目的今日嚟做咩？就搞掂你啫嘛。同你硬碰硬搞唔掂你，你同平民屋宇都係私人糾紛，咁佢冇辦法入你罪啊嘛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咁你又冇犯法，咁警方又拉唔到你，咁所以佢點咧？佢就傾啦，佢就同平民屋宇傾啦，傾完就不如咁啦，用柔軟方法講俾佢聽，佢咧佢哋冇即係合法嘅，我搞佢唔掂，好無奈。咁我哋都好即係同情你哋嘅，但係無奈啊。佢講咗呢番説話，咁你咪覺得警方都幾好啊咁講，即係有咁可能啊。阿榮哥，因為睇2次啦，上次去對阿迪神，你就知道佢哋係點噶啦。你話佢俾老細睇嘅，但係本身你唔係你執法嘅，你執法者嚟嘅，你唔係為咗俾老細睇，呢個係市民嚟噶。你講邊個理得你同你老細點交代啊？總之你嘅係執法者，你就要公正執法，就唔可以大聲或者係偏私。最後其實佢都係令到你走啊，係咪令到你屈服啊？不過佢用一個柔軟方法啫嘛，佢覺得硬唔得啊嘛。所以我覺得應該去小心去睇呢件事咯。嗱，佢做咗呢件事就真係做咗呢件事係惡。咁之後佢柔軟係因為佢已經知冇你符啦。我好認同你講嘅説話，佢本身可能之前就俾個下馬威我嘅，我一樣大聲幫佢㗎。你而家聽到我把聲，我已經沙晒㗎啦把聲，我一樣照幫佢，但係我幫佢有理由咁幫佢，佢變咗吹我唔長。我相信你講嘅嘢係啱嘅，佢一早諗住咧睇下冇機會拉我。禮拜五我去管理處同後生我鬧佢，跟住咧佢個後生係報警嘅，跟住我嗰日可能我要上去深圳，我行開咗，諗起當年咧俾嗰段片我睇，話啲差佬入嚟，咁我嗰陣時我相信佢係想睇下個錄影嗰邊有冇機會拉我，可能佢真係冇機會拉到我，所以佢先冇辦法。你係講得啱嘅。佢係好想拉我，因為有個差佬你見到嘅佢指住我着住嘅狗衫，佢跟住話你係狗嚟㗎，咁樣講。我話你唔好講呢樣嘢，如果我狗咧我就咬你㗎啦。我話跟住佢細聲喺錄影，佢驚錄影啊嘛，佢細聲我老母，跟住我話你講咩我老母啊，捉唔到我痛腳，佢拉我唔到，2次拉唔到，
咁變咗佢用柔軟嘅方法嚟對我，我唔係對佢好有好感嘅。呢紮差人，佢之前告阿哥嗰時告阿的神，你係做你就知道啦。因為而家呢個街坊，我睇到你兩個成班賊都去兇佢，我睇住你嚇佢。我而家再安排你，好冇？而家你阻礙咗我哋警務人員執行職務。OK，得。你再唔處理嘅話咧，我就會考慮會拘捕你。而家第一次警方俾你嘅警告，封咗咗。幾時啊你哋？嗱好啦嚇，幾時啊你哋？我有幾多聲？我需要喺我有錢，我有幾多度？你睇下我有幾多度？好唔好？你睇住你係從我哋嘅公眾地方，係用啲私人地方嚟㗎，私人地方呢度，我喺度住嘅。我而家俾第一次警告你，我而家警告你哋，人群聚集，警察喺度話俾你聽，而家話俾你聽，你人群聚集。患咗精神病嘅話，我就送你上醫院，唔係屈你。你睇你嘅行為，機咧我就開咗啦。咁你控制下你嘅啫，控制下你。我哋先聽，而家新啲7日咪新啲7日咯。而家呢度你話事，你要注意㗎，你唔喺度話事，你唔諗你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差人唔係大晒嘅，應該對一個老人家，我係有正常嘅訴求。我同平民屋宇係有糾紛，係呢啲係私人糾紛嚟嘅。你應該以正常嘅態度，唔應該用咁大聲。佢仲要手指我。